你睇下，而家連個組都細埋啊！其實念佛就係咁簡單啊！你做以前做幾多嘢都好，讀幾多嘢都好，係好難㗎，係難行道嚟㗎。而家念佛又簡單又容易又殊勝，加上媽咪年紀都大啦，你唔係下下真係背得咁耐㗎嘛？不如簡單啲念句佛咪得咯。從此以後咧，佢媽咪就真係專心咁去念佛。仲有冇做手術咧？冇。點解啊？我見到佢腫瘤哥細咗咯喎，咁啊繼續做啦，繼續同佢講啊，冇啲頭髮，我哋一齊西方，唔好喺度啦。跟住係咁樣念咗2個月，嗱中間冇食到藥㗎嚇，冇食到藥，係咁念2個月，亦都冇做手術，個腫瘤慢慢變到真係冇咗，直到現時為止都冇任何異樣，冇再翻發。所以話病除咗食翻嚟之外，業障病係要用一種藥，呢種藥係阿彌陀佛嘅阿伽陀藥，去幫你燒咗佢。自從呢件事之後，佢媽咪經歷咗呢個感應，亦都開始變成專修念佛，仲要好發起喎，周圍同人講自己有 cancer 科，周圍同人講點樣去解決到。其實我哋好多年友都係咁，呢啲真係開心嘅事嚟嘅，因為呢個真係一個現實嘅感應個案。話俾你聽，其實好多嘢都係可以靠念佛勸自己嘅業障一齊去西方。當化解咗怨對嘅時候咧，其實就冇嘢嘅。當然有啲人話病就食藥啦，你食藥好嘅，咁咪就係病從口入嘅病咯。食藥都唔好嘅，咪就係靠念佛咯。所以蓮池大師講到明，佢話念佛之人，佛力保護，令其安穩，無諸障難。障難呢2個字咧就係業障。啱啱講好多病都係業障病，念佛嘅人其實係冇業障病，因為阿彌陀佛會幫你擋晒。好似尋日講念佛就係護念、保護、攝護、憶念住我哋。所以其實有陣時唔需要求咁多嘢㗎。有啲人話：哇，點解有啲人念完佛可以咁快好？我念極都念得唔好嘅？呢個係因緣。有冇聽過咩塞翁失馬，焉知非福咁樣啊？其實有時候咧，阿彌陀佛咧都幾得意嘅。你念佛，佢已經幫你安排好晒。佢要你病係有原因，或者佢唔能夠願你完全康復，其實可能係塞翁嚟。好似呢件事咁樣，佢令到佢媽咪能夠透過呢個咁簡單嘅方法，就由一個雜修雜行嘅人變成一個專修念佛嘅人。大家有冇咁嘅因緣？就每一個人有自己嘅因緣啦。觀念法門入邊有一段咁嘅偈頌，我哋一齊嚟合唱恭誦。觀念法門，但有專念阿彌陀佛眾生，彼佛心光常照示人，攝護不捨，總不論照攝如雜業行者。呢度想同大家講講咧，啱啱就係話念佛。有啲人話我成日念佛㗎，我成日念佛㗎。其實念佛係好多時睇你有啲嘢心態嘅嘢。例如星期六咁多好啦，有啲人念佛為咗咩啊？中頭獎，係嘛？買6盒。咁念完佛唔中頭獎咁點啊？唔念啊？唔靈嘅，係咪啊？其實念佛唔係話你想求乜嘢，阿彌陀佛就俾你。阿彌陀佛係因應住乜嘢對你最好，
佢俾你，佢嚟攝護你，唔係你覺得我要中頭獎就係好，佢會覺得可能一個人安安穩穩、無病無痛，咁樣仲開心快樂。所以你見到，但有專念阿彌陀佛眾生，專念係講緊本身自己係好中意呢個名號，係專一去念呢個名號，唔係為咗要求乜嘢。頭先嗰個媽咪唔係喎，佢想求冇事喎。其實個媽咪有冇特別要求過冇事咧？其實冇㗎，佢預咗下個禮拜去做手術㗎。我純粹得啦，你叫我試下，咪試下咯。有冇話嗱？如果我呢個禮拜練完之後唔得咧，阿彌陀佛我唔信你㗎。佢冇諗過㗎，純粹係你叫我練，我咪練咯。其實我冇特別去求一樣嘢㗎。念佛有陣時就係咁得意，不求自得啊！所以有好多人咧就話：哎，我成日念佛嘅都唔得嘅。你點知唔得啊？得咗㗎啦，大家唔知。所以點解我哋成日都話，但有專念阿彌陀佛，只要你專念，你乜都唔使理，你專念就得㗎啦。因為阿彌陀佛話到明，佢係會照住你嘅，係照住你，令到你冇障難啊。同你話我一定要念佛阿彌陀佛，你要俾好多錢我，係兩樣嘢嚟㗎。所以大家要搞清楚呢個觀念，千祈唔好話我病，我念完佛聽日仲病嘅，搞唔掂喎，阿彌陀佛係咪唔得啊？唔係咁諗，應該話我唔舒服喎，我念佛，如果真係有業障嘅，我個心唔係要我好返，我個心係話我希望我嘅業障唔好再留喺度喎。當你個心一轉，話俾人聽，其實我個心唔係為自己，我係為我所有嘅業障，為我嘅冤親債主，同佢講唔好再留喺度。當你個心一轉念，阿彌陀佛話係啊，我幫你，我會將佢哋驅離帶去西方極樂世界。唔係話嗱，阿彌陀佛，你對我好啲啊嗱，唔係咁樣。所以念佛個心態真係要搞得好清楚。今日嘅分享就好簡單，希望大家明白念佛係好多利益。念佛可以同 cancer 嗰個講拜拜，但係同 cancer 講拜拜之前，係要話俾佢聽，你都要一齊去西方極樂世界。為嘅唔單止係為自己，為嘅都係為埋阿 cancer 哥或者係腫瘤菩薩。今日嘅分享到呢度，咁多位，有冇邊個好？